於少信仰嘅。咁話説咧，就呢一部電腦仔咧，其實係個藍牙喇叭嚟嘅。咁有個朋友送俾我啦。咁我覺得幾靚嘅。其實而家有幾個藍牙喇叭，有一個就 CSL 換啦，咁有一個 iWarman 就上次 show 咗出嚟啦，就係一個朋友嗰陣時送嘅。咁呢個又係另一個朋友送啦。咁啲喇叭仔幾好用嘅，我覺得。可以又冇咁悶啦，喺個畫面度又有啲畫面睇下啦，又唔使行來行去啦咁。今日想講嘅領受就係、我都開始係你話悔改同埋進化啦，即係我都開始聽得明人哋講嘅一啲嘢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係首先係我信仰嘅反省，就係反思嘅就係因為過往嘅信仰其實想做就做嘅好多嘢都，咁變咗想做就做本身冇乜問題嘅，但做完之後好難去 measure 到一啲嘅效果，因為我哋好多時係目的同目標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未搞清楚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價值觀講價值觀呢個問題，好多時我哋都會話用錢去衡量個一樣嘢應唔應該做，或者係用錢嚟衡量一個人咁樣。咁但係呢樣嘢喺聖經嚟講本身一定唔啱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如果你係用喺一個 measurement 嗰度入另一件事，即係譬如因為有啲嘅工作或者一啲嘅行動一定要用錢㗎嘛，咁變咗個問題就嚟啦。問題就係話我哋係好多時撈亂咗價值觀同埋 measurement 呢樣嘢。其實兩樣嘢係有啲對立性，但又係相通嘅，即係有時又未必係好對立嘅。我舉個例子就係好多時啲人就會話我啦，即係我個好多 friend 都話我啦，就係話咁你都冇計劃或者冇一個目標係做到啲乜，咁你懶係好似有目標，其實冇目標嘅。即係譬如你想身體好啲，咁有冇話點好法，或者係有冇啲衡量指標？咁其實點解有呢啲嘢咧？其實又係好哲學嘅問題，或者叫做一個好科學嘅問題，就係因為其實我發現咗好多時，我要證明嗰樣嘢錯，先至會係證明到嗰樣嘢啱。咁好似好複雜咁喎。咁其實簡單講就係話，好多時啲人嘅諗法就係話，我要有一樣錯嘅嘢存在，我先至能夠去知道一樣嘢啱。即係例如冇錢，如果係 false 嘅，咁有錢就係 true 啦咁樣。咁因為一定有錢好過冇錢㗎嘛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啲價值觀就係咁，即係其實我哋係好多時係將目的同目標係撈亂咗。譬如我目的係想幸福，係咪？咁即係唔開心唔幸福就係false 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哋要有一個點為止唔開心唔幸福，先至能夠去證明到幸福嘅。如果科學嚟講係咁，咁但係有啲嘢其實係冇得證明嘅，即係譬如一定啱唔會錯嘅嘢。其實你好難去證明到佢係錯，或者證明到啱。譬如信仰有一個好例子啦，即係信仰，譬如我哋信耶穌咁就話，喂，主耶穌係道路真理生命，係嘛？道路真理生命。咁首先一樣嘢就係好多人想證明到信仰係錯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佢想證明信仰啱，因為如果係咁嘅話，呢個信仰就係錯。咁其實如果呢樣嘢唔發生咧，咁呢個信仰啱，但係事實上係唔會證明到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冇一樣嘢係可以話到一個信仰係錯。咁但係咧呢個思考方法，即係話你係必勝嘅嘛，即係你無論係點樣都可以話個信仰係啱。或者譬如個信仰，如果今日你受苦受難就係磨練你，係嘛？你幸福快樂就係恩典。咁你點都可以啱嘅。咁呢個就係信仰。咁就係事實上真係咁。呢個主權就喺信上帝度，係嘛？而你做嘅嘢其實你點都係到最後都喺上帝嘅手裏邊。
咁但係你衡量一個果效咧，即係譬如你好有信心去做嘢啦，即係無論點都好，上帝嘅手都看顧，呢個就係信心啦。咁但係我哋都要有行為啊。咁我有時會開始我就反省一樣嘢，其實啲人好多時就係用一個方法啦，就係去令到自己嗰個果效或者行為好啲。即係譬如如果你首先你要揾到樣嘢係錯啊，即係譬如冇錢係錯，係嘛？譬如你話身體唔好係錯。好啦，咁跟住我點樣可以好啲咧？可能我哋有具體嘅數據咯喎，數據就係話我一年之後要揾到多啲錢，或者一年之後我要身體好啲。咁有真實嘅數據就係話，可能本身你揾5000，咁變咗揾8000，咁就好清晰嘅數據啦。咁或者你身體指數啦，可能你做個 in body 係嘛，幾十分，本身30分變咗50分，咁就好清晰啦。咁佢哋好想攞呢啲 incredible，即係好想去個價值觀就係好想去證明咁先啱，然之後呢啲啱就成為咗你嘅價值啦。咁呢個就係好似就係佢必將個其實呢個係應該個目標嘛，但呢個目標變咗個目的啊，即係你目的就變咗做係咁先啱，唔係咁係錯。係嘛？工作好，你工作好你有價值，工作唔好你就冇價值，係咪咧？咁你又將嗰個價值觀咧就變咗做嗰個目的啦，係嘛？即係你咁又唔啱喎，係嘛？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分三樣嘢，就係信仰其實係 always right always good 嘅，即係你無論你順境逆境都好，係嘛？你都相信上帝會保守，都相信未來會更好。咁呢個係絕對係要啱嘅嘢啦。咁呢個係我一直都做到嘅嘢，但係我做唔到嘅嘢就係喺行為喺操作上邊能夠有一個 measure 到好嘅果效，係嘛？即係因為如果你冇一個錯嘅對照咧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咩嘢啱啊！即係譬如你做一個運動，你做運動做成一定有一啲好處㗎嘛。即係你如果你冇一個目標或者冇一樣嘢，就譬如我下年要話今年啦，今年要做8係咧上升，咁做唔到就係錯，做到就係啱。咁點解要咁樣去 set 咧？就因為其實唔係話真係做唔到就係你錯，而係個唔係道德上面嘅錯，而係因為話你要去 measure 到個果效。如果你唔 set 個錯嘅話，你唔 set 個唔合格，你就唔會知道自己點為之合格。咁你永遠如果話好咗，永遠話好咗，永遠話都放大個優點，都好感恩啊，都好啊。咁其實人哋要諗，咁個果效喺邊咧？咁樣，咁呢個就係嗰個位置。咁我開始就會諗一樣嘢，就係話其實當中其實唔係話想話嗰樣嘢係錯，只係話想要把一個 angle 做一個對照，而嗰個 angle 就係話我好想有個衡量嘅基準，就係一個唔合格嘅位置。呢個唔合格唔係價值觀上邊你唔合格就冇用，唔係呢件事，而係佢好想透過一個唔合格去反映翻咩叫合格。咁而呢樣嘢信仰係冇噶嘛？即係你諗下，其實你話信耶穌係嘛？信就算你過往犯啲咩事係嘛？只需要你悔改相信耶穌，咁信仰咁耶穌會赦免你嘅罪，係咪流出寶泉去赦免？因為人唔能夠用自己嘅行為去得救，係嘛？唯有因信稱義。咁呢個係信仰上邊一個核心。咁死啦！咁譬如你做啲 force 嘅嘢，咁點咧？咁佢又話其實好大程度上就話，如果你沒有行為嘅信心係死嘅嘛。即係如果你不斷或者悔改，但係你又照做啲衰嘢，其實你個悔改係假嘅。咁點樣啊？咁但係如果你個行為你係人總會犯罪，咁人犯罪
人總會犯罪，咁如果你悔改就得救。咁其實佢因為佢係唯心論嘅，即係唯心論意思即係話你刻意專登去犯罪咧，你專登嘅係嘛？你以為上帝會救你，所以你刻意去犯罪，你享受罪中之樂，咁你係唔得救嘅，即係呢個信係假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喺個 struggle 入邊，而你輸咗，而喺個爭戰入邊輸咗，咁啊下次再努力啦，咁上帝會救你。咁呢個就係信仰嘛。咁但係呢個信仰核心樣嘢就係話，你信得過上帝會救你，所以理論上嚟講，你係會戰勝罪嘅，即係你係會進步嘅，你唔會話今日係咁，聽日都係咁嘅。咁呢個就係信心啊。但係如果你科學啲嚟講嘅話，咁我點樣衡量係信仰幾時係啱咧？咁樣啦，因為一定啱啊，因為一定嘅，你佢想做幾多嘢，因為你慳唔到佢嗰個合格線啊。因為上帝講到明就係佢唔識合格線，總之你信我，你跟從我聖靈降臨喺你身上邊，你就得救，係嘛？你因為耶穌成就咗呢個福音，就唔係靠你自己，係靠上帝。但係個價值觀就係話，價值觀最核心嗰樣嘢就係話，佢冇定到一個失敗嘅，佢淨係講成功。總之你唔信就失敗，信就成功。但係信係咪真係信？點樣先真心信？佢有一個心法，有一個保羅係有寫點為之真係信，點為之有啲係假信，係嘛？但係亦都冇一個 measurement 可以 measure 到呢件事，係嘛？即係譬如係咪做咗有某啲嘢就等於假？又唔係喎，係嘛？你做某啲嘢可能佢悔改又變咗係真啊，咁變咗，所以佢哋好難去領悟呢個恩典啦。恩典其實係幾複雜嘅嘢啦，好難領悟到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就將個目標變為目的啦。因為譬如好似聖經法利賽人所講，法利賽人講就話啊，你有佢哋有好多規條規例啦。但係點解有啲規條規例就係話啊，你唔做嗰啲嘢啊，就即係唔信，就係 false 啦。你做晒就係 true。佢哋好想去用呢條路去做，去 measure 聞到嗰個果效，即係佢做咗咁多嘢。係嘛？但係做咁多嘢嘅時候，又係行為，你係靠行為又唔得救嘅喎，係嘛？咁呢個係呢個死症嚟嘅，呢個死症。咁但係我覺得係目標同目的嘅問題啊，即係如果喺法利賽人角度嚟講，就係佢守安息日咁計啦。佢個目的係為咗榮耀神，定為個目的係為咗守安息日而守安息日，定係佢目的係榮耀神，但係佢目標就係做到守安息日去榮耀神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喺心態上面同埋個人生命上面好唔同嘅嘢。咁我會覺得就係話，我係咪可以用一個科學嘅方法，即係開始明白人哋講個 force 係乜嘢，然之後我其實我假設性，無論係運動又好，或者學業又好，或者係我人生又好，其實我目的係為咗榮耀神，或者目的係想個信仰更加好。我 set 一啲目標，我唔係個目的嚟嘅，個目標只不過係話我想去有呢啲果效出嚟，我想去目標我 measure 到個果效。而喺行為上邊我係結果子，但係我係相信上帝會保守呢個行為，咁係咪得咧？咁樣，咁呢個喺信仰上邊我又會諗個價值觀，我係擺咗喺啲行為上邊，定還是係我真係有一個信心去覺得上帝會保守我，或者我真係跟從上帝認耶穌做主耶穌，而去做呢啲行為結果子。咁呢個亦都係我會去嘗試去學習嘅嘢咯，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個 measurement 呢個係 set 一個 force 去做個 true 咧。咁呢個樣嘢我係一定會做嘅。咁但係得唔得咧？咁亦都係時間驗證咯，咁亦都希望可以去做到呢樣嘢，同埋維持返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咯。因為信仰嘅價值觀就唔係跟呢個世界價值觀，但係同時間亦都唔好走去一個兩極，就係話咁我信就得啦，咁就
總之有啲咩就照做啦，咁就唔使 measure 噶啦，咁又好似又冇咗個行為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行為個目標做咗個行為出嚟，但係可能好有果效，但係就好似係靠自己行為，而唔係個目的係為咗倚靠神。咁兩者希望可以係學習得到。沒有信心嘅行為係死嘅，雅各咁講啊嘛。但係你唔喺保羅書信就話你唔係靠行為得救嘅，你係因信而稱義嘅。你係因為恩典嘅，因為你嘅行為救唔到你。咁我希望我喺人生入邊可以再進入呢一個嘅領域咯，喺呢個新嘅人生啦。因為我都知道未來我就好似去返20年前咁樣去再一次去行呢條路啦，或者係再一次去真係去努力啦。咁我都希望喺一個新嘅方法，喺一個新嘅領域入邊，靠住恩典可以度過啦咁樣。咁老實講，就算你真係有個 measure，咁其實好多人就係有個 measure 去考試，就係肥佬咯，就係唔合格咯，係嘛？你考個試可以唔合格，係嘛？你跟住你嘅方法做每一日，我好科學地用幾多時間去溫書或者去做，唔一定有結果啊嘛，係嘛？咁冇結果係咪等於冇價值啊？咁呢個一定唔係啦。咁但係我點樣去面對呢個件事咧？或者係有結果、有結果嘅、有果效嘅，咁我係咪會當係自己嘅因為自己嘅努力，因為自己嘅行為，所以做得到咁樣？咁我希望我係唔會appreciate自己嘅努力啦，而 appreciate 恩典啦，appreciate 上帝祝福啦咁樣咯。咁所以我都有好多可能好多漏洞啦，但係希望可以補翻呢啲漏洞，或者其實本身呢樣都係個奧秘嘅，即係信心或者恩典嘅嘢都係個奧秘啊。咁人唔能夠完全去解讀或者用邏輯去講到都唔出奇啊嘛。咁亦都希望可以繼續進心呢樣嘢啦。有求神赦免我哋未知無知嘅罪啦，因為人真係唔曉得就唔曉得啦咁樣。咁仲有好多唔同信仰嘅要分享嘅，咁下次再講啦。關於人與人嘅聲音啊，人嘅聲音啊，下次再講。希望自己嘅反應再成熟啲，或者回應得好啲啦咁樣。